唉，終於開門啦！德德又喺後面食緊啦。嘉嘉唔係好想食竹葉，睇起身。嘉嘉話我唔要竹葉，我要食筍筍，我要吃筍筍。德德話冇所謂啦，家姐食住先啦。唉，冇筍筍就食住先啦，已經妥協啦，但係仲係喺度等緊。德德自己舉起一條竹葉要食，跟住啱好伸到去嘉嘉嗰度，嘉嘉就順手接住嚟食啦。跟住德德拎你一聲，佢話吓，呢條我食緊嘅喎，家姐做咩直接搶咗我呢條嘅？一直望住嘉嘉。有咁多竹葉係要爭嗰條嘅喎，佢兩個，又爭嚟爭去，明明地上還有一堆。感覺嘉嘉啱先嗰個動作表情真係呢個移民，左望右望，左望右望，又係竹葉，瞓咗喺個竹葉堆度食。
今日播到4點，因為一陣我就要走啦，要趕車啊今日，所以就睇唔到收館啦。所以我哋而家都係星期二嘅話就到4點半，星期三就都係到返4點。德德要瞓覺了嗎？哦，嘉嘉講錯咗，德德仲坐喺個門口嗰度傻更更咁等緊上筍嘅，你睇下，坐在這裡一動不動嘅。嘉嘉話：唉，冇嘢食啊，趴低唞下先。